Hello，又係我啦。咁呢一集咧都繼續少少輕強啲啦，等大家回下氣，因為之前嗰10幾集咧都應該有排去消化，同埋再重複、再聽、再睇、再聽、再睇、再去實戰啊，親身體驗噶。上一集就講咗個古仔啦，就好大 tips 啦，即係去到第13集係咯，上一次係咁就提大家真係唔該聽完睇完咧要去做嘅，好唔好啊？即係唔理你一啲小嘅實驗啦。見工嘅時候又好，或者係一個減肥行動又好，或者你買車又好，或者一個小目標又好，都試下用翻之前教你哋4部曲啦，或者係令自己增強能量嘅一個體驗啊，令自己最佳狀態就係去除自我重要感等等啦。咁好啦，呢啲咁深嘅嘢咧，你繼續去鑽研，繼續去研究啦。咁今集咧就講一個咧就係輕輕少少嘅，就係關於唐望戰士咧，成日都會提到一樣嘢，就係好有趣嘅，但係好值得我哋反思嘅，就係描述嗱，又係攞筆紙抄低佢啦。佢話呢個世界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描述嘅世界，係被描述嘅世界。咁咩意思咧？即係其實咧，普通人咧就係追求描述嘅世界嘅。咁完美嘅戰士咧就係追求力量，達到看見嘅狀態嘅嚇。看見我都講過咧，係一個行動嚟嘅。佢其實係非語言嘅，即係就唔會去同你講話嗱，我見到呢塊布紅色，見到姚安娜戴咗藍色耳環，呢啲係描述嚟嘅啫。唔代表真相㗎，描述絕對唔會係一個完美無缺嘅戰士精神所追求嘅嘢嚟㗎，呢啲係普通人追求嘅嘢嚟嘅描述。但係呢個世界絕大多數都係描述嘅，咁我哋又有幾多次係跌入咗呢啲描述嘅陷阱裡面呢？度度都出現描述㗎，譬如可能我哋睇新聞報導啦，係咪啊？或者聽朋友傳述一件事啦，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會有咁多爭拗啊？啲人普通人一定好多爭拗，因為你嘅睇法同我睇法唔同嘅，係咪啊？你描述呢隻老虎好可怕、好恐怖，但係可能飼養員描述呢隻老虎就好可愛、好乖嘅，係咪啊？但係其實同一隻老虎嚟嘅啫喎，點解會咁唔同嘅咧？所以我哋好多時候要諗清楚，到底我去判斷一件事，或者我真去睇一件事嘅時候，你真係想好似戰士精神咁完美無缺睇一件事，睇通睇透背後真相嘅時候，你有冇跌入喺呢啲描述裡面先？描述包括就係我係男人啦，我係女人啦，我係靚啦，我係唔靚啦，我係聰明啦定係唔聰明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框框嚟嘅，佢並唔係一個真相嚟嘅嚇。咁所以我哋必須要好小心。咁唐望戰士又有一個故仔嘅，好有趣嘅，佢就教佢徒弟嘅。咁話説有一日啦，佢就如常咁約咗佢嘅徒弟啦，就喺呢一個市集嗰度等嘅。咁唐望戰士不嬲着嘅衫都係可能拖鞋啊，你知印第安人啊喺墨西哥啊嗰啲地方出沒咧，即係泥土啊，即係着咁靚都冇乜意思啊，着條短褲啊，咁啊着件T 恤啊，咁樣就花恤衫啦，或者咁佢就戴頂帽啦，草帽咁樣就四周圍去嘅，四周圍行嘅，搭住拖鞋咁樣。咁每一次出現佢都呢個形象噶。咁嗰日佢同樣就約咗佢徒弟喺市集度等。咁市集嘅時候，徒弟一見到佢就好開心啦，叫唐望就一路同一輪嘴傾偈，一輪嘴傾偈就不斷報告好多嘢。因為呢個喺徒弟嚟講咧，就係之前所講啦，好多城市人都有個弊病，或者讀得太多書嘅人都有個弊病，就係佢哋係個腦袋行先嘅，而唔係個感受感覺身體行先嘅。所以佢哋咧好快即刻跌入個陷阱，一見到個老師咯，我個導師咯，第一時間就好多想報告俾佢聽啦，係咪想講俾佢聽？但係呢都係自我重要感嘅一個陷阱嚟嘅，即係點解你睇到你嘅經歷咁緊要咧？咁有價值去講，真係佢哋唔會睇到啦。當然啊，仲係一個徒弟嘅狀態。咁佢都係一路講嘅時候，我都講咗啦。你自我重要感太大嘅時候，自我中心咁嚴重嘅時候，你又慢啦，又濃啦，咩感覺都冇晒嘅。因為你嘅能量係四射嘅，係喺度泄漏咁啊，好似泄漏煤氣咁，係咁講嗰啲人，你留意下，佢其實咩能量都冇，咩都睇唔到，咩都留意唔到。咁所以嗰個時候，突然間唐望就 stop 佢啦，停止你呢啲對話先，內在對話先。其實即係好多頭腦好多聲音。你而家望真下師傅，今日喺你面前，我係咩樣先？嗱，得意就得意咗喺度啦。佢嘅徒弟學生咧，一直都覺得師傅就係好似平時咁咯，咪短褲拖鞋 T 恤草帽咯。但係當佢師傅叫停咗嘅時候，佢停咗呢個對話啦。佢真係喺當下去好好咁檢視佢師傅嘅時候，佢先發現由頭到尾望一次，師傅今日冇戴到草帽噶。師傅今日唔係着一件花 T 恤，而係着咗一套好整齊嘅西裝。再望埋對腳，絕對係一套西裝啦，係長褲啦，而且仲着咗皮鞋嘅。佢先至發現，咦係喎，師傅今日着嘅衫褲鞋襪，睇嚟係應該要去嗰啲交易所度做嘢，而唔係平時即係流離浪蕩嗰個狀態嗰套衫嚟嘅。所以唐望就想俾佢知，你睇下
人嘅盲點係幾厲害，嗰啲先入為主，個個人都犯過，你同我都犯過㗎嚇。我哋呢度認為係點，我哋描述咗嗰個地方係點，我哋又會覺得嗰度係咁啦。今次佢都係咁噶，甚至乎佢變咗啦，佢成套衫唔同咗啦。原來你都唔會第一時間察覺噶。嗱，呢個古仔我講完噶啦，你大家係時候反思一下，有冇遇過呢個情況呢？有冇唔小心跌入咗喺自己腦海裡面嘅描述世界，而睇唔到真實嘅世界一面呢？